但係我哋將想講嘅係音樂、係影像、係舞蹈，有好多嘅真心真意喺入邊，好多嘅回憶。唔知道大家喺剛剛嘅1個幾鐘頭入面，有冇揾到一啲你哋自己嘅回響？有冇揾到一啲曾經自己嘅一啲片段、一啲嘅回憶？千言萬語，我唔知道從呢度開始講起，所以其實音樂係最好表達自己嘅一個方式。我亦都其實咧喺上呢度係好多謝我哋剛剛演出過嘅每一首歌嘅作曲家、填詞家，呢啲嘅音樂喺我自己嘅成長，喺我自己嘅歌唱入邊係非常之重要。而如果冇咗呢啲作曲家、填詞家、編曲家，或者係應該咁樣講，呢一個迴響，呢一場香港嘅迴響，係我好希望送俾香港樂壇嘅每一位參與嘅工作人員，唔係淨係我哋聽到嘅作曲、填詞、編曲，而係我哋整個唱片行業、整個媒體、整個當時嘅香港嘅一個成個音樂圈子嘅一個運作嘅每一位幕後台前嘅每一位工作人員。當時我哋冇任何嘅網絡世界，我哋每一樣嘢都係要好真係一個好大嘅團隊，好多嘅唔同嘅一層加一層嘅好多工作人員嘅努力。所以我好想將今晚香港場嘅演唱會向佢哋致敬，希望我哋香港樂壇可以繼續努力。如果冇咗當時嘅自己，就會有今日嘅我，所以我永遠都會記住，永遠都會感恩。當日一齊工作過嘅，一齊努力過嘅每一位朋友，多謝佢哋。咁當然啦，而家就要多謝大家嚟到現場，好多謝你哋今晚嚟到。唔知道你哋有乜嘢點樣嘅一個心理準備，係想聽到一個點樣嘅演唱會，但係我都好感激大家陪住我一齊去度過呢一個晚上，多謝你哋。呢邊朋友你哋好嗎？呢邊朋友你哋好？跟住落嚟啦，想送俾大家嘅呢一首歌咧，我覺得喺啱啱嘅過去嘅一年咧，我其實有好多嘅機會喺巡迴嘅時候係去演出呢一首歌，而我覺得經過咗咁多年之後，我再重新去唱呢一首歌，有更加多嘅體驗。我想多謝林夕填嘅呢一個歌詞，希望大家再見俾我。